今日用38蚊帶你試下3間澳門非常之正嘅手信店。第3間嘅手信店有99%人都未試過，搞它！第一間全澳門最出名嘅巨記手信，最重要係免費任試，你覺得好食先買，你覺得唔好食可以唔買。死咯！咁我入親去都覺得唔好食啦，咁樣。我只係諗問嘅你嘅死嘢。好，入去搞佢。呢個薄薄地嘅杏仁餅幾正喎，不如買翻包。少食多滋味啊！你識唔識嘢㗎？試埋其他嘢先講啦。巨記最出名嘅花生糖，真係好好食喎！使唔使整翻包啊？食埋其他先啦，唔使咁急啦。間飽咗之後未必需要買嘅你可能。咁你試下呢個紫脆肉鬆鳳夢卷，都好好食嘅。好香氣。鬆化點解我跌晒落嚟㗎？搞咩啊你？入邊全部都係肉鬆，真係好好食。真係好好食嘅。咁我哋行開試下其他先，陣間先過嚟再考慮下。係嘅。第二間，我哋試下最香園嘅紫菜鳳凰卷，都好好食㗎。做嘢入去，我成盒攞晒過嚟啊！試下睇得唔得？最香園嘅紫菜鳳凰卷香，不如買翻盒啊，好唔好啊？再行下先啦，急咩啫你？你真係好衰啊你，咁咪唔啱噶。又唔係話唔買，轉頭先買啊！你明唔明呢個道理？轉頭先買，跟我講一次。轉頭先買，跟我講一次，轉頭先買，大聲啲。轉頭先買。第3間99%人都唔知道個澳門永輝手信，佢哋嘅杏仁餅超正，今日消費38蚊。2024抖音澳門直播電商好物節嚟咗啦，仲請咗好多明星大 V 嚟咗澳門，大家依家上網買就可以買到澳門嘅手信啦、美妝啦、精油。而家參與話題仲可以瓜分流量現金，至高300蚊。由12月5號到12號完成指定任務就可以瓜分啦。記得關注澳門直播電商好物節同埋澳門直播協會啦。